上集睇到我哋點解要執求生嘅用品，跟住 Eddie 同埋 Susan 同我哋一齊去咗買求生嘅物資，我哋而家買咗翻嚟啦。不如我哋開箱睇下買咗啲咩物資啦。你哋三個都準備咗個走佬袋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個袋啊？嗱，我見到啟豐同埋寶運咧嗰個袋咧係防水袋嚟嘅，可唔可以啊？不如啟豐你介紹下。好啦，我呢個防水袋咧有一嚟個用處咧，可以裝得多嘢啦，同埋佢係佢可以孭起背脊嘅，同埋佢嗰個袋口咧，佢係可以接，然後有兩邊有扣埋一齊，咁樣就唔會令到入邊啲嘢濕啦。係咯，防水都好重要喎。咦，咁寶華咧，你嗰個背囊嚟我都係防水嘅，但我就係背囊正式咯。咁拎嘅時候都方便嘅。係啊，方便自己好緊要嘅喎。我見到台上邊都好多物品，不如我哋介紹下啦。睇下先。咦，我見大家都會有電筒喎。寶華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個電筒啊？好啊。嚟我個電筒咧就係手搖式嘅，下邊呢度有個掣啦，咁係鎖住手搖嘅地方嘅，咁咧撳咗之後咧就可以彈起手搖嘅地方啦，跟住就撳，呢個動作咧其實係叉電嘅，咁就唔需要用電芯啦，亦都唔需要叉電嘅。咁你搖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佢就已經有電㗎啦，有電開，咁就着咗啦，着咗咁呢個可以咧去到一啲地方，如果冇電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用到電筒咯。多謝你介紹啊！嗱，咁咧我都有個電筒嘅。咁我呢個電筒咧就要電嘅，咁我呢個電筒有幾個功能啦。咁第一個功能咧係咧嗰個電筒嘅底部會發光，咁就可以聚焦咁照住一啲物品啦。咁第二個功能咧我就好中意嘅，佢就可以好似一眼導型燈咁樣，因為佢個手柄咧係可以發光啦，而且個頂嗰度咧都會有個掛鈎，可以掛喺一啲高處嘅地方啦。咁到時開住咧，咁成個環境都會光啲啦。咁另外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係咧，佢可以斬啊個燈，不停咁斬嘅時候咧，都係發出一個求救，希望救援人員可以快啲揾到我哋咯。係啦，電筒就睇下先，之後見到有哨子喎，TVB 哨子係我個哨子得意啲嘅，就幾合一嘅。咁除咗哨子啦，有指南針，有溫度計。有個放大鏡，有一個鏡，同埋有燈添嘅。真係可以我哋做埋電筒。係啦，其實係嘅。係啦，其實嘅。係啊，其實哨子咧喺走佬袋裏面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譬如你去到一個被困嘅地方啦，你發出一啲響聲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方便救援人員去揾到你咯。咁睇下先。我見到有手套喎，點解要戴手套嘅保運？因為我哋咧好多時要靠觸摸啦。我呢對咧係一個勞工手套嘅防戒嘅，因為我哋有陣時睇唔到咧，要觸摸一啲危險嘅地方啦，或者主要係防止受傷咯。係咧，保護對手好緊要啊！尤其是我哋喺嗰個災場嗰度咧，你唔知道個環境係點樣噶嘛？咁可能有玻璃碎啦，可能有啲岩岩巉巉嘅環境啊。係啦，如果你就咁用手摸，好容易受傷。咁如果戴住隻手套去觸摸側邊嘅物品咧，都可以保護雙手啦。咁之後再睇下先。咦，不如我介紹下我一個新買嘅嘢，我覺得好好用嘅。呢個咧係一個收音機，佢呢個 function 咧係有收音機啦，有電筒啦。咁咧
仲有咧一個掣一撳咧，呢個掣唔可以亂撳㗎。我之前試過咧，一撳完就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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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響，發出一啲非常之大嘅求救嘅聲響啦。咁咧，但係呢個咧最大我點解會買咧？就係咧，因為佢有唔同嘅充電方法。第一咧，你可以用一個外置電源去充電啦，譬如佢有 Type C 頭啦，有 USB 頭啦。咁咧，你都可以咧用呢個太陽能去充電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呢兩樣都係冇嘅時候，又冇太陽啦，又冇外接電源，你係可以用一個手攪嘅方式去充電。咁如果充滿電之後咧，你仲可以咧，佢入邊本身嘅電咧，可以幫你其他嘅裝置充電咯。咁呢樣嘢咧係好緊要嘅。咁你有啲人問到喎，點解要用收音機？我電話聽到收音，即係我電話聽到噶嘛。Eddie 問下你。咁可能即係你有時，例如你冇電嘅地方，咁電視都唔用唔到噶嘛，咁樣。咁可能即係你要知道，即係最新嘅災情啊，或者係點樣逃生嘅方法啊，可能會用廣播嘅形式啦，係咪電台？咁都可以靠收音機嚟聽到咯。係啊，有時冇電嘅時候咧，可能係成區都冇電㗎，咁到時就收唔到電話，收唔到電視，收音機就好有用㗎啦。介紹完我呢個咯噃。我見到阿寶雲咧，係咪有一啲銀色嘅嘢，一包銀色嘅嘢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呢包就係一個保溫氈嚟嘅。咁而家有啊 ，Eddie 介紹下啦。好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啦，其實咧呢個係一個保溫氈啦咁樣，咁佢咧就好似錫紙咁啦，大家睇到佢好似反光㗎啦，咁其實咧就可以防止呢個體溫嘅散失啦，咁可以用嚟保溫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可能喺災場嘅，咁可能室外環境，又或者係可能之後嗰個臨時嘅寄宿嘅地方咧。咁都未必有好好嘅設備，例如暖氈啊咁樣，咁都可以用呢個做瞓覺嘅時候冚啦。咁有兩種形狀形態嘅，一個咧就好似呢個即係一張被咁樣嘅形態啦，亦都有一種睡袋型嘅。係啦，我見佢哋每人都有一種唔同嘅形狀嘅呢個保溫氈咁樣。保溫氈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咦，咁除咗保溫氈之外咧，我見保溫仲有件雨褸喺度噃。點解要雨褸嘅？因為落雨天咧，我哋視障人士睇唔到咧，一手揸掌啦，同埋揸自己個時候咧好唔方便啦。雨褸可以披喺身上咧，可以擋雨啦、擋風啦。如果手抽袋嗰陣可以方便啲啦。係咧，就可以 free 翻隻手出嚟拎住支掌嘅，好重要啊呢樣嘢。睇下先。咁我見啟豐咧有個尿袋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充電寶啊。充電寶，我呢個充電寶咧，佢有用處嘅，因為就有時我哋咧去到一啲庇護中心嗰啲咧，如果要住幾日咧，一個禮拜咧，有個尿袋咧，起碼你電話冇電或者其他嘅手速要插電嘅電筒冇電，你都可以插電。等佢可以 keep 住有電，係啊，同埋可以，因為佢呢個尿袋咧，佢有幾條線跟住嘅，咁啊唔使額外又帶多啲幾條線啦。係咧。你可唔可以介紹埋你嗰把萬用刀啊？好，萬用刀。好，我呢個萬用刀咧，就雖然的色色，但係佢都有用處喎。佢有個開嗰啲木嘅擰木嘅開屏啦，水松木啦，開水松木嘅，同埋一個十字批，同埋有把刀仔可以割戒繩啊嗰啲成，同埋佢有兩個係開啤酒罐啊嗰啲嘅開瓶器咯，又或者甚至係開嗰啲罐頭都得，開罐頭都得噶喎呢個。寶雲，你前面個紅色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急救包嚟，咁。可以由阿 Eddie 介紹下。好啊，我睇下有咩先，係啦。
哦，呢、個求生包都幾大，同埋有幾多嘢㗎噃，係啦。例如可能最一般嗰啲就係唔同嘅繃帶啊、唔同敷料啊、膠布啊等等啦，或者係一啲清潔傷口嘅用品啦。咁但係比較特別啲咧，佢係有一個冰包喎，練一練咧就可以做一個冰敷嘅用途啦咁樣。哦，咦，佢仲有一塊咧，睇下先啊，呢個係一個咩嚟嘅咧？哦，呢個多用途嘅刀片啊，咁佢一邊咧係一個刀片嘅，可以解開一啲例如你嘅衫啊，或者佢啲布帶索住你嘅嘢咁樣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好似一個鋸齒咁樣，係啦，都可以鋸開一啲纏住你嘅嘢之類咁樣啦，相信可以有一種用途，係啦。咁另外佢都仲有另外一個係頭先寶華嗰種嘅電筒啦，就係手撳嘅。咁可能因為即係如果你有人幫你做急救嘅時候咧，可能都未必可以即係喺你個袋度慢慢抄你其他嘅嘢。咁如果可以喺個急救包一次過揾到晒咧，咁就可能可以快啲幫大家去做嗰個急救啦。咁樣係啦，有時呢個都唔係淨係你自救㗎嘛，人哋都可以用嚟幫你手㗎嘛。係。係啦，所以一個比較完整嘅急救包咧，其實係好緊要㗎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介紹咗一啲基本求生包裏邊嘅物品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介紹一啲我哋個人嘅物品啦。好，下次見啦。下次見。